歡迎再次收睇 Watch Catalog 標科。上年2025年啊，我哋第一次以一個鐘錶 channel 啊 YouTube channel 啊去咗呢個香港嘅鐘錶展參展啊，即係呢個 Salon de Time。咁啊2025年啊第一次做，咁可能大家會問啊，點解會一個鐘錶嘅 channel YouTube 嘅 channel 呢？其實我哋完全係一個牌子都冇嘅，一個手錶牌子都冇，亦都冇代理任何嘅牌子嘅。咁點解會咁樣做呢？其實上年都講咗唔少，可以睇翻啲片。咁啊今年呢，其實就我哋亦都會再參加、再玩，有更加大嘅 booth，更加多嘅牌子。講翻2025年上年嘅一啲少少嘅回顧、少少嘅感受先啦。第一次玩就真係乜都唔知。咁就叫做膽粗粗就開始咗。點解開始呢？都係玩玩下嘅性質嘅啫，亦都係覺得不如即係試下啲新嘅嘢啊，或者同啲錶迷更加多嘅一啲互動啦。咁啊，上年就有兩個12米 square feet，即係 total 24米啦嘅一個兩個嘅 booth 啦。其實整體我覺得反應係喺啲牌子嘅角度嚟講係唔錯嘅，個反應係幾好嘅。頭幾日個人流其實都幾多添嘅，咁我相信啲牌子呢亦都做到唔佢哋自己想做嘅生意嘅。咁去到2026年啦，今年呢，其實早喺2月份啦、3月份嘅時候呢，咁就香港貿發局呢已經同我哋有啲聯絡啊，有啲籌備噶啦，咁就希望我哋再玩啦。咁啊，其實我都咁本住一個咪再玩下嘅心態啦。咁既然玩得嘅，梗係想玩得比上一年更加誇張啦。咁啊最尾亦都非常之慶幸，今年呢，我哋比上年呢係大咗1倍嘅 size 嘅，即係雙倍啦。上年就2個 booth， 今年4個 booth，4個12米嘅 booth， 即係總共呢48米噶啦。總共呢有10個牌子添啊。上年嘅話呢，其實就得4個牌子嘅啫，今年呢超過1倍，總共有10個牌子。咩10個牌子呢？有香港嘅，有國內嘅，有意大利嘅，更加瑞士嘅，亦都有噶。咁啊陣間亦都會逐個牌子介紹一下。咁啊記得睇到最後啦。中意嘅話呢，可以俾個 like 先噶。講翻少少呢個展嘅一啲基本資料先啦。咁啊 Salon de Time 呢一個呢，就係一個喺3樓香港會展嘅3樓，9月1號去到9月5號嘅啫。咁啊留意翻係最尾又係星期六嚟嘅，9月5號係星期六嚟嘅。咁呢度呢，我就要強調呢，就係免費入場嘅，填翻一啲簡單嘅資料呢，基本上都免費入場，好容易嘅啫，喺3樓嘅。咁其實同香港個鐘錶展呢係有啲唔同嘅，咁只不過個時間係一樣，咁大家都叫慣咗，其實就錶展啦，香港鐘錶展啦，咁其實係分咗2個嘅。Salon de Time 呢就係3樓啦，咁啊1樓呢就係一個叫做香港鐘錶展，就真係傳統嗰個香港鐘錶展啦，咁就第45屆嘅啦，今年都呢一層呢，咁就真係好 B to B 噶啦。商家對商家嘅，真係啲錶廠啊、機芯廠啊、整錶帶啊，有啲配件啊，你甚至乎可能一啲錶嘅一啲 display 啊，整錶嘅工具，即係你諗到一啲好鬼商家對商家嘅啫。咁呢個展呢，其實就咁嘅作用嘅，咁大家記得搞翻清楚啦。咁如果呢個呢要入嚟嘅話呢，都做少少登記，你證明到你係一個商家呢，其實都可以免費入到嚟嘅。咁可能要啲時間啦。咁呢度都講多少少啦，可能你都會問，咁呢個1樓同3樓個 Salon de Time 有啲咩分別嘅呢？點解會一齊嘅呢？嗰個關係喺邊呢？其實 Salon de Time 一開始呢，都係喺呢個1樓嗰度開始先嘅，咁但係可能一個 corner 仔咁啦。點解呢？因為可能啲商家呢，啲錶廠呢，可能佢都會有啲牌子啊，想開始下可能一啲細牌子咁樣啦。咁慢慢呢，就組成咗一個 corner。開始咗一個叫做成錶啦，叫做或者一啲手錶嘅成品咁樣咯。咁慢慢咧，先至發展到一個規模啦，自己成為咗一個獨立嘅展啦，即係叫做 Salon de Time 啦，名錶國際名錶會稅啦。咁我哋當然我哋嗰啲 B to C 嗰啲呢，就牌子成錶呢，就喺3樓噶啦，個分別就係咁樣咯。我諗如果你中意錶嘅話呢，甚至乎好有興趣一隻錶點樣做出嚟呢？其實我覺得1樓加埋3樓呢，咁加埋我諗你行幾個鐘呢，其實都走唔甩噶啦，都幾多嘢睇嘅。你問我都一個大開眼界嘅。如果而家個由香港咁近，又唔使錢嘅話呢，我覺得都幾值得嚟睇嘅。咁至於點解今年都繼續玩呢？其實就先從
利申一下先啦，即係其實利益方面呢係冇利益嘅，由頭到尾 Watch Catalogue 冇利益嘅，因為我根本都冇標嘅牌子嘅呢件事上邊。咁無論佢哋做成點，其實都唔關我事嘅。咁我俾個空間佢哋去玩嘅啫。咁我嘅叫做自助參與，叫做幾得意啊！成件事咁作為一個 YouTube 嘅 channel 都可以擺到一個 booth， 我覺得作為一個 channel 嚟講，我覺得已經對自己有個交代，我覺得已經足夠，冇咩強求太多嘅，所以更加真係需要大家嚟到支持，打個招呼啊，或者可能有啲未識得我嘅朋友仔，可以經過呢個機會最容易見到我噶啦，最容易同我打個招呼。咁啊，事不宜遲，我講下有邊10個牌子先啦。喺呢度先晒咗冷先，跟住再慢慢逐個好快咁介紹一下啦。第一個嚟自香港嘅 Atra， 第二個呢就係叫做 Ledger Alpha 嘅，我之前都有介紹過佢哋嘅手錶啦。第三個呢就係 Asian， 第四個呢就係 GBV， 第五個呢嚟自國內嘅 Engels。咁去到第6個啦，嚟自意大利，亦都我諗好多錶迷都識得呢個牌子噶啦 ，Ecco Lutra。第一次嚟香港，亦都第一次展出嘅。第7個嚟自瑞士 Valida Jewel 嘅 Burnie， 第8個啦有 ZRC 都係嚟自瑞士嘅。第9個亦都係瑞士嘅 Edox， 最尾一個都係瑞士嚟自蘇黎世嘅 OW。如果大家上年有嚟參觀我嘅展，都會記得 ZRC 同埋 OW 呢，其實上年都有參展噶。咁啊，今年佢哋再玩過。介紹每一個牌子之前呢，記住以下嘅 footage 呢，全部真係辛苦咁去每一個牌子都去探訪嘅。咁當然有啲牌子係 group 埋一齊咁樣啦，咁但係都係你會見到走訪唔同嘅地方去拍以下嘅 footage 噶。中意嘅話呢，記得真係俾個 like 先啊，身水身汗嘅行到。咁一開始咧就有Atra 啦，如果有睇啲片都知道呢個 Atra 咧，其實就由阿嘉豪啦，主要係由嘉豪去負責啦。咁啊，嘉豪其實係邊個咧？就係隔離交涉現場嘅一個 YouTube channel 啦，講相機相關為主嘅。咁佢哋都同相機有好多嘅淵源啦，亦都出咗一隻相機相關嘅手錶 Camera One， 咁就亦都係上年先推出嘅啫。咁啊，今年亦都係佢哋繼續會去展示出嚟啦。咁啊，預告一下咧，其實就佢哋亦都有一個同 Royal Pop 有關嘅一個配件啦。咁啊，手錶配件我啱啱都介紹咗。另外仲有一個重磅嘅預告，希望佢哋喺9月嘅時候可以準備到一隻嚟緊嘅一啲好犀利嘅一隻錶。咁就希望9月份嘅時候咧可以見到啦。第二個亦都係嚟自香港嘅牌子，叫做 Ledger Alpha 嘅。咁就記住讀 Ledger Alpha， 因為之前咧讀錯咧，阿創辦人 Ledger 咧真係專登 WhatsApp 提我唔好讀錯 Ledger Alpha。咁就我都有介紹過佢哋2次嘅，佢哋犀利嘅地方咧就係一出手錶咧就直接出 Jumping Hour 嘅。咁呢個 Jumping Hour 咧其實就係佢哋一個自主研發嘅一個模組啦，咁啊吸上去一個機芯上邊啦。咁呢個模組就係佢哋自己研發出嚟嘅。咁點解為之犀利呢？係我諗冇一個牌子呢，即係一個新嘅牌子啦，或者叫做一出呢就出 Jumping Hour 嘅，因為始終都唔係一個簡單嘅一個功能，咁都幾犀利。咁最近亦都出咗一隻同卡通人物有關嘅一個款式啦，咁啊亦都最近有新嘅推出，我都新鮮滾熱辣咁影咗啲片喺呢度俾大家睇一睇，有興趣呢，記得嚟睇一睇實物啦。第3個牌子亦都係嚟自香港一個好年輕嘅設計師，手錶設計師，佢創立咗一個自己嘅牌子叫做 Asian。我自己咧都幫襯過佢哋呢一個一體式嘅鏈帶噶，幾靚嘅。其實個做工係，我覺得都以呢個價錢嚟講咧，非常之抵買。我之前都有啲片咧輕輕介紹過，喺新加坡嘅一條片咧都有介紹過佢哋呢個牌子。佢哋最近都嚟緊會推出一個呢個比較中式文字啲啦，好麻雀啊，好似小巴嗰啲牌呢，嗰啲字款咁啊。其實我都幾期待呢一隻。咁呢一隻呢，其實都即將推出噶啦。我諗相信9月份喺標展展出嘅機會都好大。咁啊，有興趣嘅朋友呢，就真係唔好錯過啦。最近呢，佢哋亦都推出咗一個潛水嘅款式啦，用翻同一個一體式鏈帶嘅，咁就換咗一個潛水嘅款，有翻一個水晶嘅標圈啦。咁呢一隻呢，其實實物睇呢都幾靚嘅。再之後嘅呢個牌子呢，亦都係嚟自香港嘅，叫做 GBV 啦，其實即係 GB Vintage 嘅。
咁話說呢，其實疫情嘅時候呢，我啱啱開始呢個 channel 嘅時候呢，喺澳門呢係見過呢個牌子嘅手錶嘅，因為好記得喺個錶盤上面呢，好大隻字寫住 GB 嘅。咁啊，最新佢哋可能adjust 咗個名咧，叫做 GB Vintage 啦，咁啊全名叫做 GBV 啦，所以你見到個錶盤上邊呢，都會見到 GBV 呢3個字嘅。咁啊咁啱呢，我公司嘅同事呢，亦都識得呢個牌子嘅創辦人咧，叫阿邦啦。咁我暫時未同呢位創辦人見過面嘅，咁就當然標展嘅時候應該就有機會會見面啦。咁亦都可能到時大家嚟到嘅時候呢，亦都可以同阿創辦人傾下偈，了解翻呢個牌子嘅一啲背後嘅理念咁樣啦。話說呢個創辦人呢，好中意車添嘅，係啦。第5個牌子啦，就嚟自中國嘅，叫做 Angles。咁我諗大家都應該了解相類似嘅呢一類牌子啦，比較走向於一啲比較高科技啲啦。咁就好多瑞士嘅牌子其實都做緊類似嘅嘢。咁我諗受惠於我哋中國嘅一啲錶廠嘅技術啦，咁其實就將瑞士嗰啲技術呢，其實我哋都可以去我叫佢學咗過嚟啦。甚至乎一啲比較複雜嘅功能呢，其實都相對冇以前咁難做到出嚟㗎啦。我諗依家嘅技術，亦都因為咁呢，咁近年嚟都幾多類似嘅一啲中國嘅牌子做類似嘅嘢，例如一啲星輪啊，甚至乎一啲好意想不到嘅一啲顯示時間嘅一啲方式啦。咁啊，中意科幻嘅朋友仔呢，咁就一個好大嘅福音啦。咁啊，唔需要好昂貴嘅價錢，已經玩到一啲超級複雜嘅一啲功能啦，已經。第6個牌子啦，亦都係喺臨尾先至 confirm 到嘅，真係啱啱講得切。我自己都好期待，因為我係曾經有諗過買佢哋嘅手錶嘅，叫做 Echo Ultra 啦。如果冇讀錯，應該讀 Ultra 啦。嚟自意大利嘅牌子，我諗好多嘅錶迷都有留意過呢個嘅，算係 Micro Brand 啦。呢一刻都仲係咁就好有驚喜嘅，特別是佢有啲錶呢係用陶瓷去做添嘅。咁就算陶瓷嘅呢個計時款呢，可能都講緊萬零蚊、2萬蚊嘅價位左右啦。咁啊，其實就非常之抵玩嘅。另外呢，最近亦都有好多佢哋嘅一啲薄嘅手錶咧，長方形嘅呢個薄嘅手錶。我諗呢個長方形嘅錶呢，令到好多錶迷呢真係吸引到錶迷呢去認識呢個牌子嘅。佢哋最近呢1-2年推出嘅呢一個都幾靚嘅，呢一個長方形嘅款式都。跟住落嚟呢，就係我之前嘅片呢，去瑞士嘅片呢，都有探訪佢哋嘅 studio 喺呢個 Valida Jewel 呢個叫做手錶鐘錶添啊，鐘錶嘅發源地啊 Valida Jewel 嘅一個牌子仔啦，嘅一個家族式嘅牌子仔 Burnley 讀 Burnley 嘅應該係啦，千祈唔好讀錯，因為我都問咗幾次個創辦人點樣讀 Burnley。佢哋有咩特別呢？就係呢，原來佢哋嗰個特別嘅地方就係用好多 new old stock 嘅一啲嘅，無論錶殼啊，甚至乎特別是啲機芯，用咗好多 Valjoux 嘅機芯。我諗如果稍為識錶呢，都會好多人知道 Valjoux 嘅機芯係好正，亦都俾 Swatch 收購咗嘅。咁但係佢哋亦都有好多 Valjoux 嘅存貨添，令到呢個牌子呢有好獨特嘅一個定位，就係呢新嘅殼又好，舊嘅殼都好，再加入 Valjoux 嘅一啲舊嘅機芯，因為呢啲機芯真係買一個就少一個噶啦，佢唔會再出噶嘛，咁買完就冇噶啦，咁啊大家記得留意啦。跟住呢，就有超過100年歷史嘅 ZRC， 特別嘅地方就係佢哋復刻翻一個60年代幫呢個法國海軍做嘅一個喺6點鐘嘅呢個框嘅呢個位置。點解喺6點鐘呢？就原來當時嘅法國海軍呢，要求佢哋個框呢唔可以喺3點鐘嘅位置，咁佢哋又放咗喺6點鐘嘅位置，亦都係一個專利。咁如果你冇上鎖嘅把的嘅情況下呢，嗰個錶帶呢基本上係戴唔到嘅。咁所以呢，呢個係亦都係佢哋一個專利啦。咁啊 make sure 呢就唔會唔記得留翻實嗰個框嘅。咁上年佢哋都有擺過有參戰啦，亦都好多錶迷呢慕名而嚟揾呢個牌子，咁我都覺得哇！大家嘅錶迷非常之犀利啊！佢哋上年其實先係第一次出現喺香港，咁啊今年呢算係第2年啦，亦都有唔少嘅新款，希望大家可以再次嚟睇一睇佢哋一啲實物，好靚啊！佢哋個做工係做得好好嘅。
再之後嘅咧就係有 Edox 啦，我諗好多標迷應該都會識得佢哋潛水界嘅大師傅。咁啊，雖然可能呢一刻嘅知名度未算係好高，咁但係都有唔少標迷識得佢哋嘅。咁特別是一啲60年代嘅一啲款式啊 Delphin 啊，咁其實都做得相當都唔錯。咁其實就喺歐美嘅市場呢，特別是日本啦，咁啊 Edox 其實做得幾唔錯嘅。咁啊，可能只可惜香港嘅競爭相對比較激烈一啲。咁但係其實佢哋嘅款式呢，無論佢哋嘅做工呢，完全係對得住佢哋嘅價位嘅。特別是我之前介紹過呢，1000米嘅深潛呢，都係一個好抵玩嘅價錢啦。相對可能都係萬零蚊就玩到1000米嘅深潛。咁以呢個價錢買到呢個做工加埋一個瑞士嘅機芯，我覺得完全冇投訴啊！而佢哋今年嘅新款呢，亦都比較 focus 翻喺60年代嘅好經典嘅 Delphin 呢個系列啦。咁啊嚟到標展嘅時候呢，亦都可以睇翻佢哋今年嘅一啲新嘅手錶啦。4月份喺標展推出嘅手錶呢，9月份就差唔多嚟到香港噶啦。最後一個啦，亦都係上年都有嚟參展嘅 OW 啦，咁個名啊比較難讀，咁所以我讀佢 OW 啦。其實我都唔係好識讀佢個名添，一個比較咁個名就咁噶啦。咁啊，大家唔知識唔識讀啦。但係因為喺瑞士咧，其實都唔知道究竟係讀法文啦定係德文咁咧。咁但係佢係蘇黎世咧，可能呢個係一個德文嚟嘅，係啦。咁如果識讀嘅朋友仔可以下邊嗰度留言啦 ，OW 啦。咁上年咧，其實就創辦人阿 Charles 咧，唔係創辦人，即係佢個叫做owner 啦，叫做即係呢個牌子嘅 owner 啦 Charles 啦。上年都有嚟啊嘛，今年亦都會嚟。咁上年如果錯過咗同阿 Charles 傾下偈嘅機會咧，今年就真係唔好再錯過啦。因為始終佢哋一啲歐洲人啊、瑞士人咧，咁要見到佢哋嘅機會咧，亦除非你飛過去。咁否則佢飛過嚟亞洲嘅機會呢，就唔會話太多嘅啫。咁今年記得唔好錯過啦。咁 OW 特別嘅地方就係佢啲錶款呢，就真係唔係隨波逐流嘅。佢好有自己嘅一個風格。咁呢個風格呢，可能佢會10幾20年呢都唔會點變添。咁都幾維持到有自己嘅一套好獨特嘅一個設計語言嘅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呢，亦都唔好錯過。亦都上年估唔到，真係有錶迷專登嚟係揾呢個牌子啊，真係好犀利啊！大家啲錶迷10個牌子今日介紹晒啦。當然非常之再次多謝呢10個牌子嘅支持，因為冇佢哋呢10個牌子呢，我絕對唔會2026年再次出現喺 Salon de Time 嗰度嘅。另一邊廂就係需要大家嘅支持，中意我嘅 channel 啊，中意呢條片，同埋最緊要親身嚟到會展嘅 Salon de Time 呢個香港嘅鐘錶展啦，嚟探我哋10個牌子又好，同我傾下偈又好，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同我見到面噶。上年都係因為咁，好多人專登嚟同我小弟見一見面啊。希望9月份呢個標展見到你啦。嗱，咁我就唔係全部日子都會喺足度嘅，咁最緊要留意翻我哋 Facebook page 會發佈翻最新嘅一啲動態啦。咁啊，暫定我9月3號至到9月5號呢都會喺現場噶，記得大家唔好錯過啦。到時見，拜拜。